到嚟店裏面咧，佢個餐牌咧就有埋中文同埋圖片嘅，非常之好，價錢都一目了然。咁我就諗住試佢16呢個嘅，咁啊樽裝比較少見喎，打卡一流啊！咁你唔睇圖咧，你都可以睇呢個淨 menu 嘅，咁啊淨係得文字咯。咁其實佢仲有珍珠奶茶嘅，咁就冇咁特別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下面呢啲咧就係仙草啦，咁上面就係奶茶嚟嘅。咁啊，我熬咗好耐都冇變色喎，即刻試飲翻先。同埋好彩，我想講咧，呢個商場收10點啦，咁但係可能因為佢間鋪咧係開喺出邊嘅關係啊，所以開喺出邊嗰啲鋪咧10點之後都未閂嘅。大家睇睇呢個樂天商場仲係好熱鬧啊，出邊啲鋪頭咧都仲係開緊嘅。插咗支筒啦，咁啊試一試下有咩咁特別先。呢杯嘢都18蚊㗎。咁味道唔會話好甜，個甜度係適中嘅，咁我都覺得 OK。咁當然都貴嘅，你起喺啲大商場裏邊，咁18蚊一杯真係港紙都36蚊一杯咯，其實都貴㗎，貴嘢但係都好多人消費到咯，喺呢一個旅遊區裏面。咁啊買一杯我嚟打下卡冇問題。咁啲仙草都係幾嫩滑嘅，一飲咧就吞落口㗎啦。幾好飲，咁好飲還好飲，不過都係有啲貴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其實我頭先行過嚟嗰陣時咧，我真係順便嘅啫，我諗住搭車過去埋攤嗰度噶啦。咁咧，我睇個鐘嗰陣時係7點05分，咁7點05分我突然醒起，咦點解有人咁多人排緊隊嘅咧？咁呢我就諗起係喎，佢每一日3點去到7點咧都做緊一個4款特價嘅7蚊雞珍珠奶茶，就係呢幾款，我即係前幾日我介紹過啦。跟住咧，我扮晒嘢，即刻排喺佢哋後面嗰班印度人後面啦。跟住之後，佢哋買完之後咧，個店員睄到我嘅，等佢以為我應該都係繼續排隊排咗好耐，搞到買唔切咁樣嘅感覺啦。我就問佢仲有冇7蚊嘅珍珠奶茶飲，跟住個店員就西面就話咁樣。喂，咁我理得你西唔西我面啦。總之我飲到個平嘢就 OK 啦。喂，7蚊可以嗌到一杯珍珠奶茶，我真係想試下 O 唔 OK？ 好。我杯珍珠奶茶喺呢度啦，原來係得咁細杯嘅咋，唔怪之得咁平啦。佢原本正價嗰啲咧，起碼大過呢個一半啊。呢個咧係比平時嗰啲縮咗水，細咗一半嘅份量。咁啊 OK 啦，過下口癮都 OK 嘅，即係好似當你打邊爐可以嗌半份咁樣咯。咁我今次嗌咗呢一款咧係邊一款咧？就係呢一款新出嘅嗱。全部都係奶茶嚟㗎啦，不過係個配料唔一樣，即係呢個咧係荔枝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咖啡味啦，呢個就真係平時嗰啲珍珠啦，呢個就係我呢個啦，新出嘅抹茶嘅啫喱嘅 Jerry， 咁啊即刻試飲下睇下好唔好正唔正先。咁我依家入咗去呢間鋪頭嘅裏面嘅打卡位，咁就係呢個位啦。咁啊試飲下呢杯奶茶加綠茶啫喱嘅口感。正常珍珠奶茶味咯，咁我頭先食到有啲綠茶嗰啲啫喱，又唔覺得特別個味道好強。呢個係苦苦地，係真係有嗰隻綠茶味喺度嘅抹茶味，咁係幾特別咯嗰種感覺。咁你平時食開嗰啲珍珠，你覺得好甜啊，同埋好普通咧，你真係可以試下抹茶嘅 Jerry 咯。其實上年6月咧，我都幫襯過呢間分店一次㗎啦。嗰陣時咧，我就係俾佢個樽裝嗰隻奶茶吸引住，咁我嗰隻杯咧，我下次剪片一次，我剪埋俾大家睇，係啦。嗰陣時我都係飲奶茶嘅，今次亦都係飲奶茶。咁啊，不過今次個配料就唔同啦，咁同埋即係平嘢一定要試一試啦。你問我咧，如果即係正價20蚊一杯咧，其實我唔會再 encore 㗎啦，係上次真係貪得意試下啫。咁今次特價你話7蚊杯咧，就真係值得一試嘅，不過份量真係縮咗水啊。不過真係無可厚非嘅，因為呢度真係始終冇吉面燈，即係香港嘅旺角市中心地帶，買啲嘢物價貴啲，真係無可厚非。你20蚊一杯，即係等於港紙都30幾蚊杯喎，咁真係對於當地人嚟講，真係太貴啦。其實呢間分店咧，講翻個歷史啦，就係周杰倫咧好中意飲嘅一間珍珠奶茶店嚟嘅。都係有分店嘅呢一間嘢，咁啊包括深圳都有嘅喎，不過數量就唔多。咁但係香港咧係 I'm so sorry 係直頭一間都冇嘅。咁所以你要嚟咧，就唯有要去吉隆坡或者深圳啦，或者其他嘅國家都有㗎。